係啊，你問啊，揾到。係咪唔識點玩啊？有啲人已經喺度玩緊㗎喎。呢度俾一張我呢度。嗰個有幫我簽多個。簽呢度。是但一個啱。嗱，你係揾到一個人喺呢張紙度唔可以重複㗎，唔可以一個人簽4格㗎。有。啊，你只可以一個人寫1格㗎咋。一個人寫1格嘅獎獎簽得最多嗰個有禮物㗎喎，一個人寫1格啊！係啊，安簽啊！如果唔明咧，可以睇下，要睇下同人哋傾下偈嘅喎，唔好一張紙簽晒同一個人嘅名喎，係要翻埋位先，翻埋位。請大家翻，好啊 ，Timmy。係咪1月啊？好啊，10號咯，之後咯。2位出嚟，有禮物送俾佢。哇！睇下先，想睇下。點稱呼啊 ？Gary 係喎，有冇相同嘅驗下先？係，你認唔認得翻佢哋啊？大部分。OK，Hilda。Heidi 啊，我知我係最 last one。其實你要 ask 啊，頭先我聽到好大聲人話邊個1月份出世㗎？我係啊，咁佢就幫佢完成咗。其實好多時候我哋要 ask 啊，要 proactive 啊。成功其中一樣嘢，你真係要 proactive 嘅。坐喺度等運係唔會等運到，係等唔到嘅各位。有啲人係黐住張凳嘅，當然可能你覺得呢個遊戲唔想玩 ，OK 嘅。但喺你人生裏邊咧，好多嘢你都要喐下先至會有嘅，同埋你要問嘅，就有啦。OK，嗱我哋咧兩位，我哋就會送一個 BNI 嘅會議嘅早餐費用俾你。咁呢個價值係幾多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無限嘅，因為我唔知道你去到識咗個朋友幫襯你，或者你揾到一個好珍貴嘅 resource。唔知道，好嘛？咁你一陣間阿 Yan 舉手啊，佢會幫你安排嘅，好嘛 ？Thank you， 恭喜晒 ，Thank you， 俾啲掌聲佢哋。我哋快啲啦。OK， 6個喺公開場合嗱，頭先係咪有啲朋友覺得好難啊？死啦，我唔知點講好啊！咁我哋要快啲啦。你可以問下佢你做邊行啊？咦，咁得意嘅，有時你唔識講，點解你會做呢樣生意嘅？你同人哋打開話題有藝術嘅喎，同埋你喺你自己嘅專業裏邊，你最中意乜嘢？最 enjoy 乜嘢啊？你同其他嘅競爭對手有咩唔同啊？其實呢啲都係幫你打開話題嘅。等我呢度唔逐個講啦嚇。OK。問下大家啦，而家你哋做緊生意嘅朋友，你哋而家啲客戶咧係你有冇賣報紙廣告㗎？我想睇下電視廣告，網上廣告，朋友或者介紹 referral 有冇啊？都係呢邊啊，呢邊全部冇做生意係咪 ？OK，very good，very good。咁你覺得最有效宣傳途徑係乜嘢啊？一定係 referral 啦，又平又唔使錢係嘛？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其實 referral 真係最低成本同埋高效益嘅市場策略嚟嘅。cold call 已經唔係好得啦，同埋 referral 個客咧係忠心啲嘅喎，長遠啲嘅喎，係嘛 ？OK，referral 咧即係成交快啲啦，冇乜爭議嘅，因為 refer 你嘅人都已經識得你嘅產品啊嘛。同埋咧銀碼好大喺 BNI 裏邊咧，我哋有好多 member 咧，佢係 refer 最大，我暫時知道嘅咧喺香港咧係900萬啊，佢係做投資嘅生意啊，900萬港幣。另外一個係120萬美金啦。咁譬如話有啲做裝修嘅，大概200萬啊，呢啲都好多時，我哋每一個分會裏邊每年做到嘅生意，淨係靠 referral 喎，同埋肯講出嚟，有啲人講俾我哋
referral 咧係唔可以用錢買嘅，各位。同埋咧，人人都有網絡嘅，人人都可以幫到你嘅喎。同埋 referral 係雙向嘅。喺 BNI 裏邊咧，我哋成日講一樣嘢，唔係陳生你介紹生意俾我啦，司徒先生你介紹生意俾我啦，阿 Tim 你介紹生意俾我啦。其實你都要諗下，我又可以點樣幫大家咧？其實係雙向嘅。同埋咧，你諗下，你媽咪、你細妹、你表弟，或者你先生，或者你男朋友、你太太、女朋友嘅朋友，點解未幫襯你啊？因為佢哋都唔知你做緊乜，所以你哋嘅60秒咧好緊要嘅，你哋要翻去屋企人咧未識 refer 俾你，你要諗下，因為你從來都唔同佢講你自己做緊嘅嘢啊。嗱，呢個喺我哋 BNI 裏面咧，呢個係 referral 嘅 curve 嚟㗎。隨住你同對方認識得越深咧，你嗰個 referral 嘅機會係越大，同埋 referral 係分好多層次㗎。咁呢個我哋當你有機會嚟我哋 BNI 嘅時候，我哋會再講多啲啦。喺 BNI 我哋個商會有個宗旨嘅，亦都係大家如果你想你嘅人際網絡裏邊係做得好咧，呢樣嘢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用嘅。第一個叫 Giver's Gain， 我將佢譯咗咧就係話先付出後回報，盡量幫多啲人，人哋一定會幫翻你嘅。呢個係金科玉律嚟㗎，各位。第二樣，當你喺人際關係裏邊，你想去建立一個好嘅人際關係咧，唔可以心急。Farming not hunting， 你係打獵咧定係去耕種咧？大家好明㗎啦。我一見到你，我話 sell 你，喂，買我呢樣啦，買我嗰樣啦，我有好嘢啊！人哋同你講啲嘢你就唔聽，詐詐諦諦走咗去，呢個係唔會有一個長遠嘅關係，同埋對你自己嘅 credibility， 你自己嗰個可信性都係好差嘅嚇。好啦，問下大家有冇做 networker？ 既然你覺得人係咁緊要，你又想成功，你有作為一個 networker， 你有好多重要嘅條件，自信心啦，你要表達啦。銷售力嗱，我特別想講呢個，好多人驚人哋話佢 hard sell 㗎，有冇人舉下手？有冇人認啊？驚唔驚人話你怕 sell 嘢啊？你一定要克服啊！你點會唔 sell？你去見工，你係咪 sell 俾個老細啊？你同你個女朋友求婚嘅時候，你係咪要 sell 你自己啊？甚至乎我哋細個嘅時候，一定要 sell 我哋父母，我係好乖㗎，你可以錫我多啲㗎，係咪啊？其實 sell 係你點睇咧？其實好怕嘅啲人就係話 hard sell，hard sell 乜嘢係 hard sell？ 我想話俾大家聽 hard sell 真係，當你個產品冇信心同埋唔清楚嘅時候，你夾硬要 sell 俾人就 hard sell 咯。當你對嗰樣嘢好有信心嘅時候，記唔記得我哋頭先講過 over promise over delivery， 你就唔怕 sell， 得唔得？我希望大家可以明白，好多人好驚俾人 sell 或者 sell 人，其實係錯嘅。你有銷售力，你先係一個好嘅 networker， 同埋解決問題嘅能力。有冇好多朋友成日問你，喂，邊度食飯好啊？睇邊出戲好啊？去邊度好啊？呢個就係你解決問題嘅能力啊！睇嚟好似好小事，到最後人哋問你，喂，有咩生意可以介紹？如果你有能力介紹生意俾人咧，你就係一個好好嘅 networker。個人嘅彈性，好多人啊好驚啊，去到啊又呢樣又嗰樣啦，呢個彈性係好緊要咯。好多時候好多自己嘅障礙係阻住自己啦。呢一個就係自制力啦，良好嘅 EQ、AQ 啦，良好嘅時間管理者，呢個非常重要啦。香港人係好忙嘅，好多人都用呢個藉口去俾自己，好似記唔記得我哋早啲講過，好多人對 networking 嘅謬誤咧就係話，哇要用好多時間同埋好多，其實唔係嘅。問下我哋前面呢兩位啊，阿 KW 5點後鐘已經係翻屋企嘅時間啦，佢朝頭早做咗好多嘢，今朝嚟你亦都係做咗好多嘢啦，係咪？所以其實一個好嘅時間管理者，亦都係 network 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基本條件。嗱，呢個係有10個性格特質嘅，咁好快啦，人哋介紹 referral 俾你咧，你要 follow up 啦，有一個好正面積極嘅態度啦，要好熱心嘅啦，好可靠嘅啦，有好嘅聆聽者啦，成日都會中意 network 啦，識得感恩啊！嗱，好多時候咧，好多人你會唔會覺得好掹陣？我下次唔再介紹嘢俾佢啊，好似奉旨咁嘅，係嘛？好多人唔識得多謝人㗎，呢個世界好多人唔識㗎，咁佢一定未必可以做到一個好嘅 networker。好中意幫人嘅 ，enjoy helping 啦，好善思人嘅嚇，好認真嘅，同埋好中意 network 啦，呢個係好緊要嘅。OK， 最後送俾大家一啲説話啦。其實我哋今日相聚只係一個開始嘅啫，維持咧就係一個過程。最緊要係 working together 咧，就係最後一個目標啦。